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David 飲食遊記啊！好耐冇見啦，咁今日咧就係2月13日啦，就係帶太太同個仔咧嚟慶祝太太嘅生日嘅。呢一度咧就係4代木村啊，咁樣咧就係喺 K11 Musea 嘅2樓。嗱，呢度以前咧就係 Chirps 一間 fine dining 嘅地方，咁而家就轉咗做一間燒鰻魚嘅地方。嗱，只係一個預告啊！依度睇到一個炭爐喺一度㗎嚇，咁有個師傅。呢一度咧就係坐落咗卡位咧，佢係一個台升咗上去，咁你睇到一個好巨大嘅喇叭。其實咧，可能佢呢一度嘅主廚啊或者負責人咧係真係有啲堅持嘅，對於音樂，所以擺咗2個好大嘅喇叭咧喺嗰個節門嗰度，係擋咗少少風景嘅嚇。咁可以見到咧，右手面有個醬油咧，其實就係俾你食咧嗰個燒鰻魚嘅。嗱，呢度坐喺呢度卡位咧，見到佢真係非常之日式嘅，唔單止裝修，連個座位啊都係有個 cushion 喺度俾你坐㗎嚇。咁可以見到啦，呢個酒吧係一個調酒師啦。咁我哋當晚咧都有人坐喺吧台嗰度去飲酒嘅。可以見到咧，佢嗰個擴音器咧，如果大家識音響係一個 Macintosh 嚟嘅一個擴音器，咁所以其實音質咧真係冇得彈㗎啦，喺餐廳嚟講。另外咧就可以睇到咧，呢個調酒師咧咁聲稱咧係攞獎嘅。咁我哋當晚亦都試咗佢嘅 cocktail 啦，咁一陣可以分享俾大家睇睇。佢嘅裝修咧其實都幾有私隱度高嘅，因為咧你睇到佢所有啲屏風咧係隱隱約約可以望到其他顧客嘅頭嘅啫嚇，咁但係咧真係都唔係好留意到嘅，咁所以咧當晚就真係坐得非常之舒服，同埋咧佢餐廳唔會話好嘈。好啦，睇睇佢個 menu 先啦。咁我哋當晚咧試咗2個嘅餐啦，咁大概係390蚊左右㗎嚇。但係咧，我哋個人認為咧係物有所值嘅，因為香港嚟講咧，真係唔係太多地方咧專係食呢個炭燒鰻魚㗎嚇。咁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 order 嚟㗎嚇，就係其中嘅燒鰻魚啦，有2份嘅。所有嘅燒鰻魚啊或者燒物咧都係即叫即煮㗎嚇。咁如果大家嚟到就小心啲啦，因為咧其實佢呢塊玻璃隔住呢個爐咧係非常之熱，佢亦都有警告咧顧客唔好掂塊玻璃㗎嚇，好似真係一個火爐咁樣嘅，就算你企埋塊玻璃嗰度。當晚咧我就有訂位嘅，咁就真係非常之建議大家訂位啦，因為佢都幾 full 嘅呢一度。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到鮮嘅燒鰻魚乾，超香啊！基本上一拎到埋嚟咧，冇幾耐已經唔需要撥啲氣都聞到，攻埋個鼻嗰度。一擺入口咧係感覺到甜甜地，然之後咧就開始喺你個口腔裡面融化嘅，然之後嗰個乾嘅味道咧就慢慢咁樣滲出嚟。喺呢個咁美麗嘅海景同埋咁高音質嘅環境之下咧，就喺度等下個主菜啦。咁等個侍應咧介紹下個主菜係咩一回事先。第一件會建議你哋咧用呢個玫瑰鹽嘅，第二件咧可以試下鹽嘅廿8醬油。咁如果覺得佢有啲漏啦，咁咧就呢個盒入邊咧會有薑蓉同埋滑沙比，將薑蓉同埋滑沙比撈埋白醬油之後咧，佢再有鰻魚食咧會有解漏嘅作用。咁呢個就係呢個倒晒落去呢個啦。我同你講多次，慢慢講。我哋會建議將鰻魚分做4份。第一份就將鰻魚撈飯食啦。第二份咧就可以將葱花、滑沙比同埋紫菜撈埋鰻魚飯一齊食。咁第三份可以擺落個碗度，加入呢個高湯，做一個茶漬飯。第4份咧可以按翻個人喜好喺台面上嘅味道度揀翻自己中意食嘅調料去做個調味。好啊好啊。咁我哋右手邊所起有鰻魚汁啦、山椒粉同埋七味粉，咁你都可以試下。好啊好啊好啊。山椒粉係喺日本度空運過嚟嘅，咁會比較特別啲，即係一定要試，因為佢可以提升到鰻魚嘅鮮味。好啊好啊。但係可能小朋友就山椒粉係高喎一支。pepper 嗰支，pepper 就可以 pepper 咁流落去。好，唔該晒。
嗱，咁等我哋自己嚟做個 unboxing 先嚇，佢係擺翻嗰個蓋喺度㗎，嗰個侍應。好啦，一開咧就見到一個好似好正常嘅燒鰻魚啊，咁但係你可能冇能夠見到嘅就係，哇！一擺入口勁香咯，個炭味。嗱，喺香港嚟講真係非常之高質素，亦都冇試過啲咁好食嘅燒鰻魚飯啦。另外咧就係冇汁嘅原味燒鰻魚啊，咁呢個魚味咧一定係濃過有汁嗰個嘅。咁如果你話我中意食邊個，其實兩個都中意食㗎嚇。咁我會揀呢個即係冇汁嗰個啦，因為佢始終有汁咧就會冚咗少少個魚味。佢份量咧一啲都唔少嘅條鰻魚。咁我哋兩大一小都係叫兩個餐啦，加個燒魚乾咁都夠飽嘅。尤其是小弟唔係好食白飯嘅情況下，咁你話會唔會下次再嚟呢？其實一定會啦，咁高質同埋一個咁美好嘅環境，咁好聽嘅音質係嘛？真係好難抗拒㗎。呢個價錢基本上好難有㗎啦，而家香港。咁希望咧佢可以保持到個質素啦，各樣都。咁我哋 look forward 下次再嚟呢一度嘅。呢個係有綠茶酒精嘅 drink 啦，咁都過得去啦，叫做100零蚊鬆啲喺呢一個 location。嗱，咁食完飯咧就出咗嚟睇呢個景啦，喺個露台嗰度。嗱，我所知咧就可以出嚟飲下嘢嘅。咁但係咧食完飯出嚟睇一睇，哇！尤其是係冇其他客人嘅情況下，睇埋呢個維港景，根本真係超值啦！呢一度你睇下呢個 setting。小弟咧真係工作比較繁忙，真係所以咧就比較少拍同剪片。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如果你未 follow 小弟嘅 channel 咧，請 follow 啦。咁希望咧未來可以帶多啲飲食嘅片俾大家啦。係咁先，下次見，拜拜。